我永遠出現呢，就揸住個吉他唱民歌啊嘛。你梗係以為我係文弱書生咧，淨係刨書嗰啲咧，梗係唔係啦。我由細到大啱啱相反，我係一個運動痴嚟嘅。咁啊，所有球類呢，我都啱咁滯。咁所以以前嘅明星足球隊呢，我都係創會嘅足球員啊。仲有呢，就係卡架高爾夫球會，就係同阿曾志偉一齊創會嘅，又係我，都講緊30年前噶啦。仲有呢，就係而家更藝人高爾夫球會呢，又係我。咁所以呢，我又中意打咩波都中意嘅。咁啊，除咗踢波啦，打網球啦嚇，即係細個嘅時候嚇，打籃球啦，打乒乓波啦。咁而家你就打高爾夫球啦，咁全部咧都係一啲我自己好中意嘅運動嚟嘅。咁所以喺呢度咧呼籲一下，我想聚下舊，所有同我打過波咩波都好，所有尤其是高爾夫最近呢啲咧嘅好朋友嚇，中意打呢啲波嘅朋友都嚟，大家一齊聚下，懷緬下，集體回憶一下我哋以前打波嗰種樂趣，好嘛？我嘅時間呢就係5月初。地點就新醫館，同埋呢嗰個 show 就叫做70大 show 啊，演唱會嚟嘅啊，唔係 party，係演唱會 party，一齊一定會好開心嘅，一齊開波啊！